大家好，大家好，我係一強忍者。今日要玩火星人被遺棄，有一個春菜喺度，我唔應該話佢清楚。卡住咗啦！睇下人哋話先。魔術師真係魔術師喎，多謝。打翻嚟，LMS 環節。Oh my god！避開咗勁神走位，我已經有玩過㗎啦，我有機會係到我一齊先。我呢個皮膚，為咗用嗰呢個皮膚，係嗰個佢嘅小怪咧係可以係同嗰啲生存者嘅外觀一樣，所以有機會騙到我覺得對嘅原因就係睇下可唔可以騙到生存者，然後咧騙到新手嘅話可以然後咧新手可能自己被打死，超好嘅。所以我嘅帽可以變翻正常未咧？發赤筋，有做咩啊？敲到啲咩啊？冇同我講跳板拳，為咗唔俾分。冇咩好嘢。Go！開始。我預計有一次係整錯咗一條片，唔想搞砸咗一條片頭先，所以害到我可以重新拍，被激死。所以冇見到我做殺手嘅問題，關事啫。對我做得好啊！收咁乜嘢？我手機好難操控啊！收緊。哇！睇到佢到119，爽。賭徒建議曬到去110以上或以上，然後如果被追嘅話就95就夠。不過如果你驚，如果覺得你運氣唔好，都係唔好曬好啲。我成日都唔記得曬到，即係我被追嗰時候咧好多血，然後咧唔記得曬到隻路。嗰個係咪殺手嚟㗎？係喎，殺手喎，我唔殺人喎，好奇怪啊！殺人係好事，喺度搞咩啊？唔殺人嘅，好奇怪啊！唔殺人哋，試佢，打人。Oh my god！搞咩料啊？隊友被擊死，廢隊友，拜拜。救我啊！兩次，體力冇用到0，絕對唔可以用到佢，絕對唔可以用到0咧，就要等多2秒。Oh my god！好恐怖！威斯啲，我唔識英文。你冇，但我知道右邊呢個弱點，弱點8，呢個阿拉伯。投個正面唔過分喎，我正面啦，3球我先咁射算啦。贏咗送37咧，有做咩啊？玩嘢咩？去探下外邊先，好耐冇探外面。
我覺得最好應該係啲膠，我覺得啲膠好似，你哋唔知有冇睇一啲可能課西芹嘅，即係被遺棄嘅微電影。我記得有個 part 咧，我睇過一個微電影，佢我都係唔好講喎，費事搞咩事。佢就喺呢個房間度出嚟。如果嗰個 YouTuber 都有睇到，不過佢係台灣人，所以應該睇。我唔確定係咪台灣人，應該係台灣人嚟嘅。未開始，邊個做過殺手咧？呢個冇時間睇，唔記得睇添。但殺手係約翰扎導，呢個扎導好醜啊！咁樣醜到想打佢啊！如果現實中遇到咁醜嘅，我第一時間應該係逃走咯。你咁醜，邊個想叫佢？好多機會啊！咁咪嬲我話佢醜啊！大鑊！有119，因為我同119咁容易，因為我成日都抽到119有種感覺。之前又抽到119，而家又抽到119。頭先玩嗰時候咧，又抽到119，咁都119嘅點解？哈哈哈！使唔使幫隊友咧？呢個3波可以滑落嚟嘅。health 2號。可以滑落嚟做走位。我唔知有冇一啲人咩唔知道，可以話俾大家聽。不過，但我同你講一樣嘢就係咧，就係Noni 嘅嗰個乜嘢？Noni 即係落 Noni 嗰個 Noni 嗰個咧發電機假發電機咧，有黑筆咧畫過去就知。不過我一早就知，但係冇話俾佢聽啫。所以有機會死咗。Oh no！我要幫佢報仇。不過應該會死咗先。不過西瓜好好食啊！Yummy！西瓜，Yummy 西瓜，哈哈，收得咗啊！廢！好似佢唔係追我。都冇人嘅，我可以穿着寫得係咪？問題我唔可以，我調下位。好，我以為佢會行添，冇諗過佢放棄啦。我冇諗過佢放棄人大佬，救命！Oh my god！Oh my god！Oh my god！佢攞槍就要跑遠㗎啦，揼自己頭嘅人。我喐唔到，我要撳佢。係，哈哈 ，noob。咩冇嚟㗎？應該冇版權，希望，淨係希望啫。呢個世界冇希望咁多希望啫。最後收完啦。OK，最後收完。Yes， 減咗最多年數嚟已經。收一台發電機，收發電好似收4次定5次，有得收完一下就可以減少4秒，所以唔錯。個殺手可以殺人嚟加時間。3層都蹦啊！真係多謝。唔係佢早就俾我吸引過嚟，佢已經死咗，我已經贏咗佢。考咪風技能啊！咁咩啊？帽子收復轉。1秒。耶！我睇下右邊度，哈哈。Yes sir。好啊。隔離啦。2號，我應該係會做，係時候。我下集應該好大機會做殺手，下集應該會做殺手。下集做殺手可能。
可能會係下集做殺手，因為今集應該唔一定做到殺手，有機會做唔到。有機會做唔到殺手，因為惡言好多，我懶得剪接，所以我懶。啦，放下出嘅寫緊。Oh my god，Noni 係 Noni 啊，小心啲 ，Noni 小心啲。我唔明點解佢嘅真法點解佢可以傳送？唔合理啊，唔合理啱啱好110。Yes sir, yes sir, yes sir。攞火。啲人上嚟啦，拜拜。冇用嘅外觀。又死咗個人，死咗個人咯。拜拜，應該唔會追我咁衰嘅。我相信人性嘅美好。Noni 呢係鍾意殺來賓，唔鍾意殺呢機會嘅，我相信。我相信你啊！可樂一半可樂，用第一OK。我唔使用到第一輪，我唔應該第一輪食手機嘅，唔緊要，仲係得嘅。收下發電，然之後聽我食雞髀嘅聲音，我唔通殺手喺我附近？應該唔係，應該就係單純嘅劫出大師，應該就係單純嘅寫應該係單純嘅寫係真定假㗎？假㗎喎，假㗎嘛？假㗎，死！消失咗啦終於。但好似有真，我想知道點解我點樣分辨到㗎？不過 Cool 話好似已經知道，就係靠嗰個星嗰個去掃上眼睛。不過正常講應該係星星。我明明射中咗佢㗎，唔通佢被暈咗有7.32秒 ？Oh my god！走！走！我被打咗2下，扭唔到，翻嚟扭下，體力扭。假刀啲嚟㗎，回咗咁多血嘅水，不是哥們，佢冇發現我竟然 what？唔明佢眼殘大佬喎，我啲買得好徹底咩？我仲要我要龜添，100滴血，爽歪歪。梯子落地，買佢嘅嘢。送禮片我哋又，咪有 Sonic 呢個我覺得有啲人可能唔知解，佢就係呢，用呢個我哋嘅槍射中殺手2個小兵啊 Noni 係唔計啊嚇，反正2個小怪，同埋殺手同時唔可以，呢個先係真身喎大佬，呢個係咪呢個係真身嚟？係真的確係真身。個星星吉先，不過而家佢造型係變成眼睛唔係星星，
誒？有冇冇啊？被吸過去咩料啊？咩料？今集影片就到呢度先啦，拜拜。